Hello， 大家好，我個名叫做 Tiffany， 我喺香港出世，移民咗嚟加拿大好多年。我而家係2個小朋友嘅媽媽。我喺沿岸衛生局嗰度做緊嘢嘅。咁我喺香港長大，咁有一個細佬。我可以講話，我原生家庭都俾好多自由到我，亦都係好開放咁樣教導我唔同嘅嘢，都係以一個樂觀嘅心態去處理。所以我都幾開心嘅，成長嘅時候，佢哋都會有challenge 我，但係 overall 咧都係俾一個機會我去成長，所以我好開心，我爸爸媽媽咧一路都咁支持我。我屋企人當中，我爸爸以前係年輕嘅時候咧就領咗洗做咗天主教徒，但係實在工作太忙啦，香港忙碌又要有小朋友顧住咧，就變咗佢就少咗去望彌撒啦。之後就比較冇咁活躍。所以佢喺我哋細個出世嘅時候都冇提及佢自己係一個天主教徒，所以我覺得呢件事呢，喺我中學嘅時候呢個機會認識天主教，我覺得係一個好特別嘅事情嚟。細個嘅時候都係讀天主教學校，咁跟住學校呢都會去彌撒，做一啲宗教信仰嘅活動，但係其實對我嚟講係冇乜感覺，純粹係 go to school part of the school。直到我中3嘅時候呢，咁要上 religious study 都係宗教堂，嗰個老師同我哋講道理嘅時候呢，係令到我覺得好吸引。我覺得可能佢嘅陳述方式呢係好啱年青人，當其時係迷惘嘅年青人，尤其係聽得好入耳嘅，即係可能屋企人講嘅嘢係左耳入右耳出，但係呢個老師講嘅嘢呢，我聽得好明，我好開心。而呢個時候呢，我有個死黨呢，佢同期都係覺得呢個老師講得好好，令到我哋對天主教開始有一啲想要認識嘅衝動。好開心有機會去舞蹈班，就同我個死黨一齊去。而喺嗰度又係認識咗一班想法差唔多嘅年青人，而我個舞蹈老師本身係一個社工，所以佢呢係幫得我哋好好。咁好開心就喺17歲嘅時候，我哋經過2年嘅舞蹈班，就領洗咗。而去舞蹈班呢個過程，因為有咁多好嘅朋友呢，去嘅時候一啲都唔覺得難。而我爸爸媽媽呢，亦都見到我因為舞蹈班呢，就轉變咗一個更加開心、更加活潑、更加開朗嘅女孩子嘅時候呢，佢哋都有嚟參加我嘅領洗。領洗嘅時候亦都係我 Form 5考會考嗰年。我覺得考會考好難，之後就要考 A Level， 我就覺得點算好呢？我會唔會入唔到大學呢？好彩爸爸媽媽話，其實你可以考慮嚟 Vancouver，有屋企人喺嗰邊嘅，有姨媽。但係就佢哋嗰陣時係未 ready 走㗎，所以就話如果我要嚟 Vancouver 繼續讀大學呢，係我要自己一個嚟闖生活。咁我就考完會考就決定好啦，我試下啦。人一世物一世，去個新嘅地方，就過咗嚟 Vancouver 讀我第1年嘅 Grade 12，就再入大學啦。咁我嚟到 Vancouver 嘅時候呢，有啲人真路不熟，咁好彩有表姐帶我嚟加拿大殉道聖人堂嚟參加彌撒，之後又見到原來可以有得參加青年歌詠團，之後就膽粗粗咁樣報名，喺嗰度認識咗一批好好玩嘅青年人，咁同聲同氣講廣東話，就令到我投入呢個溫哥華生活就更加容易適應。咁而我越嚟越投入之後呢，就有更多嘅機會去有呢個友誼啦，跟住就做唔同堂區嘅一份子，都包括青年離世嘅時候，我都有幫手讀經。咁我諗喺呢啲咁嘅機會之下呢，令到我變得更加有信心去投入所有嘅嘢，去認識到班好朋友。我覺得成件事都係一件好開心嘅事。Tiffany 咧由細到大咧，佢都係一個好樂觀嘅人嚟嘅，成日你都會見到佢好開心咁有個微笑，有嗰個嘻嘻嘻嘅招牌笑容，令到身邊嘅人咧都係覺得佢好開心。但係佢嗰個開心咧，唔代表佢生活係從來都冇挑戰咯。其實佢面對嘅嘢好多難關啊，好多嘅困難，例如即係佢之前細個嘅時候嚟加拿大讀書，自己一個人要適應啦。所有嘅嘢咧，人哋覺得可能係好困難嘅事咧，去到 Tiffany 嗰度咧就會係佢好鬆容咁去面對，一個微笑，嘿嘿嘿，我做咗啦，搞
掂晒啦，好冇困難啊。但係其實嗰樣嘢係天主送俾佢嘅平安喜樂，令到佢可以好鬆容咁面對呢啲嘅挑戰，係令到身邊嘅人咧同佢覺得相處嘅時候會好舒服。佢嗰個微笑咧，真係嗰個感染力咧，同埋佢嗰份親和能力咧，佢係一個好好嘅聆聽者，嗰樣嘢都係天主送俾佢嘅禮物嚟嘅咯。喺大學嘅時候呢，我係修讀食物科學同埋營養學。讀完之後，讀已經唔係特別容易噶啦。讀完之後，原來係揾唔到一份好嘅工。咁嗰陣時真係一個難題。咁好彩，我父母肯支持我去讀第二個文憑。而嗰個文憑嘅契機就係我認識咗喺返 church 嘅時候有另一個啟蒙老師啦。佢做緊嗰份工呢，喺第二間大學讀嘅時候呢，好應用。所以我就決定去試下讀第二個文憑，而呢個文憑咧，亦都令到我喺呢個事業當中咧揾到一份就係做衛生局嘅工作。之後咧就人生有一個難關就係揾工啦，出嚟揾工真係唔容易。就當其時就有一樣嘢就係我要決定我究竟要留喺 Vancouver 定係去內陸去繼續發展我嘅事業。咁我其實好難嘅，因為呢個 Kamloops 嘅地方咧係一個埠仔，同由香港嚟到 Vancouver 已經好唔同。再去一個再埠仔咧，係你乜都冇，真係你就係返工放工，就一件都幾難。因為我已經識咗我當其時而家嘅老公啦，男朋友都頗耐一段時間都要諗下一步。但係如果要異地去工作嘅時候咧，會對我哋嘅感情都有影響。咁就唯有做咩方法？我當其時就好靜心咁樣去諗，去俾天主同我去溝通，係祈禱啦，望台彌撒，有機會咧，我都靜心咁樣諗，究竟我應該點樣去做呢個決定。最後我係決定入 Kamloops 去繼續我嘅事業嘅。咁入咗內陸做嘢之後呢，因為其實同呢個男朋友拍拖都好穩定，都係認定係結婚對象，咁所以其實喺中間已經訂咗婚同埋結婚。而呢個時候，我哋兩邊工作嘅時候，天主又俾咗另一個難題我哋，就係發覺自己有咗 BB， 就分隔兩地，就每隔個禮拜呢，我都係陀住個 B，要揸車嚟 Vancouver 見翻屋企人，見翻佢。咁隔個禮拜又到佢入翻嚟，但係其實陀 BB 嘅時間呢，你可以講話80% 都係自己去照顧自己，有發癲想食啲乜嘢嘅時候係冇人喺側邊可以幫到你，全部都要靠自己。唔舒服亦係靠自己，咁所以真係好辛苦嗰段過程，而唔係個個認同我咁樣去做。咁但係我相信天主係有佢嘅安排，所以我頂住直到小朋友出世嘅時候呢，決定翻產假係翻嚟 Vancouver 嘅。咁產假當中都要諗噶嘛，之後點呢？講真，呢份工係好有意義，因為我係喺Kamloops 同原住民做一啲地區嘅工作，咁有食長糧，真係一個好好嘅工作環境。咁但係要決定究竟點算好？咁我就因為又唔捨得個 BB 自己留喺 Vancouver 俾屋企人湊啦，即係好想係第一個小朋友，真係想自己落手落力去湊。當其時嘅決定就係我帶住 BB 去 Kamloops 度同先生分隔兩地，咁樣試一試呢個生活，又係隔個禮拜咁樣翻嚟，一啲都唔容易。一係先生過嚟啦，一係我就翻 Vancouver 啦。第二，我每次翻 Vancouver 嘅時候，我都翻去 CMCC 望翻台彌撒，真係對我嚟講係一個好重要嘅信仰加油站。又見翻啲朋友，所以成件事就覺得冇咁辛苦啦。喺 Kamloops 嘅生活，尤其係帶住個1歲嘅小朋友，歲零2歲，係真係唔容易㗎。咁樣走走趯趯，咁中間我都好懷疑，究竟我自己嘅決定係咪正確？究竟呢個鋪排係咪天主真係想我要嘅考驗？直至到我哋發覺係嗰個小朋友開始太唔捨得爸爸，每次爸爸走夜晚有時發噩夢呢，我先發覺，可能喺呢個時間就係要我翻去啦，翻嚟 Vancouver。咁真係時間嘅巧合當中呢，同一個機構呢，佢有另一份嘅opening，
咁我就 apply 咗，而有呢個機會呢，留翻喺同一間公司繼續食長糧，只不過係第二份工作，所以我都真係好感恩。所以所有事我就覺得，咦，俾一個我成長嘅機會，帶住小朋友真係唔簡單，所以更加珍惜我同佢哋之間嘅時間。因為我領洗咗嘅緣故，做咗天主教徒之後，我父母又見到我，因為認識咗天主，轉變咗更加開朗，更加積極，面對所有嘅事都覺得唔緊要嘅，天主會為我安排，佢會俾最好嘅路我。咁所以我爸爸就開始變翻，active 翻，去翻彌撒。而媽媽亦都係因為咁樣嘅原因呢，亦都開始諗緊想做天主教徒，而我細佬亦都係咁，最尾佢哋都變咗天主教徒，所以我哋而家成家都係信天主教，所以十分開心、十分喜樂嘅事。而家嚟到呢個階段，我最開心嘅嘢就一定係同我啲小朋友去有啲親子嘅時間同埋親子嘅活動，而我哋就好中意去旅行。就去旅行嘅時候，放低晒所有嘅家務嘅時候呢，我人都放鬆呢，我就全程投入同佢哋共處每一分鐘每一分秒。咁去旅行就一定係開心，因為你唔使諗咁多嘢。但係呢一個係暫時性嘅開心，而我覺得如果要永恆嘅喜樂呢，靠天主嘅眷顧呢，呢樣嘢先至係真真正正嘅喜樂。咁我亦都希望靠我嘅身教。可以幫助到我兩個小朋友去更加深入去了解天主，而喺我先生亦都好抱持一個開放嘅態度，佢自己本身唔係天主教徒嚟㗎，冇問題嘅。咁我睇下佢點樣可以受感染啦。而呢個時間呢，我就係focus 喺我個小朋友當中，就俾佢哋讀天主教學校，同埋去讀一啲天主教嘅聖經古仔，俾佢哋感受一下潛移默化，或者俾個機會佢哋都認識天主，可以帶俾佢哋生活更加多嘅喜樂。咁我真係好慶幸喺呢啲所謂嘅起起跌跌，我有天主嘅眷顧，覺得所有嘢都係心態嘅問題啊！當我有個時間去靜落嚟嘅時候，揸緊佢，覺得天主會喺呢個時間同我溝通呢，咁我就聆聽佢，繼續帶領我呢，就知道佢一定會俾我一個好喜樂嘅人生。聖經中有好多講述喜樂嘅章節，並且強調真正嘅喜樂係嚟自於天主嘅恩寵、救恩同平安。其中《若望福音》第15章第11節講到，耶穌喺最後晚餐期盼門徒嘅喜樂圓滿。佢講：我給你們說了這些事，是為叫我的喜樂存在你們內，使你們的喜樂圓滿無缺。你又有冇好似片中主角 Tiffany 咁，喺生活中用積極嘅態度同信靠嘅心去面對任何順境同逆境呢？我哋相信天主自然會賜俾我哋真正內心嘅喜樂與平安。